追趕趕推推撞撞目空一切理想燒光，真真假假跌過痛過愛的花火賜給我願與望。天黑天光天晴天蒼曾經廝守暗地向往，可惜這夜煙花已謝沒法被仰望。差一剎我順地老天荒，只差一步欲望幻化星光。誰和誰存滿愛，誰和誰埋沒愛，天堂在哪方？我怕就怕失望，其餘一切也不枉，所有代價通通寫過，心血都流過，滿腔害怕撕掉希望，忘情才游到彼岸。我命裏撇不出因果，真假如浮雲天也在看。其實呢件事我都唔好再講，唔好再講啦！你同佢之間係冇可能噶啦，你唔好再痴心妄想啦。你點知冇可能？我冇興趣知道你嘅感情生活，我唔想知道啊！無論以前發生咩事，我哋抹咗佢啦。我同你而家之間嘅唯一關係就係兄妹咋。Sorry， 我令你誤會咗。我同你分享我嘅感情生活，因為你係我妹，我係你二哥。我好希望你可以俾意見我，可以安慰我。你知啦，我喺香港又冇咩女性朋友，唔通我係喵媽同阿水姨傾咩？令到你咁煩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可能我呢排公司嘅真係好忙 ，sorry 啊。要講 sorry 嘅，應該係我知啱。你同我託咩唔開心嘅事，我都冇同你分擔，係我唔啱嘅，唔好嬲我嚇。得㗎啦，早啲唞啦。為你啊，我覺得有你呢個妹，我好幸福。從前心聲怎會到日後淪落變相克的對手？就為了酒色思利欲和求，回贈我開封的匕首，愛得深厚卻不足夠，我認識你確未透，難道天公要我再跟你綁腳走？實在看不透，信心怎會到日後淪落變相克的對手？就為了一己私利變夢頭，忘掉我當天握你手，我不足夠，愛得不夠，怠慢將你挽救。難道天公要我目睹你滅亡後，遺憾至死方休？阿 Yan 啊，飲杯咖啡啊，去眼腫啊！唔該。我咁快就中意佢，係咪好蠢啊？邊關你事喎？係佢唔好啫嘛，都未搞清楚自己中意邊個，就揾你嚟做代替品。都唔可以咁講嘅。始終佢都冇佔過我便宜，我連代替品都唔係。你唔好咁講啦，你人又靚，心地又好，係佢唔好啊，係佢唔識珍惜你，係佢揾你嚟做代替品，揾你嚟做水泡，係佢賤格、貪得無厭、自私自利、唔尊重愛情。死人大沙煲，衰人大沙煲，你死啊！
而家失戀嗰個係我啊！你仲激動過我嘅？你冇事啊嘛？我冇嘢啊，我對佢失望啫嘛。你唔好咁啦。對唔住啊，要你調翻轉頭安慰我添。唔係啊，你令我體會到一樣嘢。你體會到啲咩啊？你激動過我，即係你對佢有感情。但係我咧，點講咧？可能唔係好深啦。你咁講係咩意思啊？其實諗翻轉頭，我當初中意一鳴，係因為嗰陣時 Tiger 對我唔好，咁一鳴佢又成日氹我開心，話唔定我嗰時都係當一鳴係代替品，咁我點可以怪佢咧？雖然咧我唔係好知你講乜，不過你唔嬲佢咪好咯，嬲人好辛苦噶。點都好啦，感情啲嘢好難分對錯嘅。我上次係揀咗個以事業為重嘅 Tiger， 今次咧我又揀咗個忘記唔到舊情人嘅一鳴，兩次都係我自己揀嘅，與人無尤。唯有寄望下一次好運啲，揾到一個真係會擺我喺第一位嘅男人。你一定會遇到㗎。咁你俾個祝福我啊！想答冰冰先啊！你想問佢點解同阿英講分手啊？你點知一鳴同阿英分手㗎？佢打俾我同我講咗啦，佢叫你唔使打俾佢。佢冇我電話咩？佢要打俾你，叫你同我講，叫我唔好打俾佢，有冇搞錯啊？佢就係知你會咁嬲，佢想你知道一樣嘢，愛情係唔可以勉強嘅。推卸責任，佢冇推卸責任啊！佢想你做啲有建設性啲嘢，例如關心阿英咁啊。阿英佢點啊？佢咪好傷心啊？你一個人飲悶酒嘅，係咪因為你知阿英失戀，你心痛啊？黐線！喂，不如咁啊，你追翻阿英啦！我知你中意佢噶，阿英好女仔嚟噶，佢好簡單噶咋，男朋友咧將佢擺第一位就夠噶啦。呢啲咁好嘅女仔咧絕種噶啦，恐龍嚟嘅，你追翻佢啦！不如你去追佢啊！你對佢咁好，講咩啊？我當佢朋友啫嘛。你唔使唔認啦！上次我同你飲酒嗰陣時啊，你話你好愛佢噶嘛？有咩？我有咁講咩？你有啊！嗱，我同你講，我同阿英係唔 work 嘅，但我覺得你得，因為你會將佢擺喺你嘅第一位。你唔好講笑啦！阿英點會中意我啊？咁你係咪想阿英下次遇到嘅男人都係咁 hurt 佢啊？你唔想嘛？我同你講，即係我覺得愛情咧，除咗你好多時要默默咁樣守候，你要犧牲之外咧，仲需要勇氣。你自己慢慢諗諗啦。唔好咁猛整啦！部相機喺機場揾我都揾唔到，一定係見咗㗎。嗱，部相機全部都係我哋旅行啲開心相啊嘛，而家唔見晒，梗係唔開心啦。好唔開心啦！不如咁啦，我中壺功夫茶俾你飲好冇？爹哋最中意一邊嘆功夫茶，一邊睇呢對龜㗎啦。我特登喺英國訂翻嚟，諗住陪佢㗎。估唔到，而家係佢哋陪我。你成日一個人對住咁大間屋，一定會胡思亂想嘅。Angie，不如我搬過嚟陪你。唔得，一陣俾啲狗仔隊影到又大做文章話我哋同居㗎啦，到時實激死 Auntie 啊！ Sorry，搞到咁，我只會委屈你。你唔好咁講啦，其實可以公開同你拍拖，我已經好心足㗎啦。況且你都陪咗我10幾日咯，
而家咧，你最緊要咧就應該即刻翻去陪 Auntie 睇下琪琪維維，仲有啊，聽嗰份手信啊，你一定要俾佢，你知唔知啊？得啦，知啦。我接你兩個放學，再探阿媽，跟住翻嚟同你食飯。你等我。嗯。拜拜。拜拜。今日乖唔乖啊？係咪㗎？爹哋，你翻咗嚟琪，係維維，係啊。翻咗嚟啊？係。爹哋媽咪，我哋一齊翻屋企啦。爹哋啊，我想食 buffet啊，你叫埋媽咪同我哋一齊去啊。好啊，一齊去啊！好耶！坐下呢邊啦。我諗你唔好再叫我卓太啦，叫我何小姐。係，唔好意思，攞嘢食呢邊啦。家姐，我哋攞嘢食啦。去啦，琪琪。啊。琪琪似乎仲未接受我哋分開嘅事實。好正常啫，唔好話佢細路仔啊。奶奶同一心，我諗到而家都唔係好習慣。咁啊係嘅，咁大轉變，大家一時間都難適應。其實我都有嘢想同你商量下。咩事？我想將我名下萬基嘅股份賣咗佢。如果你有興趣嘅，我當然希望你買翻。我諗你唔需要咁快同卓家分得咁清嘅。我唔係咁嘅意思，但係無論點都好，我哋真係已經離咗婚，我唔想再原地踏步。我希望你明白，我呢個唔係意氣用事嘅決定，我只不過想盡快開始我自己嘅新生活啫。我明白嘅，祝你生活愉快。Thank you。家姐啊，你做咩咁嬲啊？我係好嬲啊！我憎死 Angie 啊！冇嚇親啊嘛？你特登喺度等我啊？平時好難揾到你㗎，喺公司想揾你飲杯咖啡傾兩句都唔得，咁咪等你放工先揾你咯。咁你揾我咩事啊？大哥翻嚟，咁又點啊？你都唔想佢同阿喵媽脱離母子關係㗎？你有冇時間坐低度下橋？淨係我同你啊？仲想揾邊個啊？揾水姨啊！多個人多個腦，橫掂佢成日喺媽咪身邊，應該有好多橋㗎。揾乜鬼嘢水姨啊？你一上我車。我有揸車啊，翻屋企等啊！媽媽，爹哋翻咗嚟啊！佢仲買咗好多手信翻嚟添啊！媽，琪琪啊，帶細佬上房沖涼換衫。哦。媽，我買咗支野生人參俾你提神補氣。成日做啲嘢嚟激我，食咩補品都補唔翻啦。大哥。哥。一明，係一心。喵媽，哇咁大支人參送俾喵媽㗎，大哥真係有心。你哋都有份㗎。我哋都有。呢份你嘅。多謝晒。呢份係你嘅。多謝哥。咁啊係。大哥就嚟開飯啦，喺度一齊食飯，大家傾下偈。好啊，我哋好耐未試過咁人齊啦。一家人食飯咧，梗係叫埋家嫂㗎啦。一心啊，打電話叫我 Connie 翻過嚟食飯啦。哦。媽，我同 Connie 冇可能㗎啦。我哋啱見過面嚟，佢要從萬基退股，我已經接受咗佢嘅決定。你話咩話？點解你唔挽留 Connie 啊？你唔氹翻老婆不特止，你仲接受佢退股？你真係俾個狐狸精迷到暈暈頓頓啊你！媽，你點解咩都賴晒 Angie 啫 ？Connie 咁決定，佢都係想過自己新生活啫。我有乜理由阻止佢啫？你做老公唔挽留佢，佢可以做啲乜嘢啊？我真係唔想見到你，你同我扯，你同我扯啊！媽咪啊，唔好咁啦。喵媽，大家一家人，萬大事有商量啊嘛。係咯。乜你哋有同我商量過咩？一個二個自把自為，中意點就點。你啊，結咗婚又話要離婚，你咧訂婚又唔成事。喂，仲有你啊，嗰頭同阿欣求婚，嗰頭又要分手。你哋根本都冇尊重我呢個阿媽嘅。
淨係做啲嘢出嚟咧，搞到我冇安樂日子過。唔係妙媽。咩唔係啊？我都唔知前世做錯啲乜嘢，今世俾你哋咁樣嚟糟質我。苗姐啊，你唔好激氣啊，身體緊要啊。係啦，身體緊要啊。係啊，梗係嗰隻狐狸精啊，唔係佢啊！我哋出家唔會搞成咁噶。喂。Marcus 啊，你架車我幫你揸咗翻嚟啦，而家喺門口。哦。對唔住啊，我約咗人，我都係唔食飯。大哥，坐陣先啦。算啦，等下次大家開開心心先去食飯。力哥，咧，佢走得咁快啊！家嗰隻狐狸精喺出邊等緊佢啊 Marcus， 走啦。咩事啊？係咪 Auntie 仲未原諒你啊？唔係，我想早走啫嘛。上次啊。狐狸精，日日最衰都係你啊！俾水我。媽，媽，唔好咁啦。Auntie啊，你唔好叫我冇呢啲搶人老公嘅細侄女。我話俾你聽，我新抱只有一個，佢就係何爵蓮，其他都係垃圾嚟嘅。Angie，喺度諗咩啊？仲諗下頭先啲嘢 ？Sorry 啊，最衰都係我啦，搞成你咁。講 sorry 應該我先啱，我令到你咁唔開心。睇嚟 Auntie 真係好憎我，唔知要等幾耐佢先可以接受我咧。我諗得快啊！但係佢而家仲好嬲喎。咁咪好咯，等佢啲火發晒出嚟，好快就識噶啦。你仲記唔記得一鳴啱出現嘅時候，佢嘅火仲大過而家，係都唔俾一鳴入卓㗎。而家因為親情大過天，唔知認翻做仔，仲錫到窿添。咁又係，不過一鳴做咗好多嘢討 Auntie 開心，不如我都試下咯。Angie， 你自己心情都未回復翻，我知你緊張我同屋企人嘅關係，但我真係唔想你操心。你放心，阿媽嘅事留翻俾我自己解決。真係唔使我幫手？真係唔使你幫手。你唯一可以幫手嘅就開開心心咁笑翻，咁我咩問題都可以解決。但係如果你樣唔開心，我咩辦法都冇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咩都唔理啦。最緊要咧就係我哋兩個互相扶持，同埋永遠都要咁開心。我仲要你帶我去邊添？又嚟睇人打乒乓。反正你得閒啊嘛，仲就係旅行添。哇 ，Uncle， 你想講咩啊？睇我技術打過你好多人打乒乓波咧，好冇癮嘅。但係叻過你好多人咧，都好冇癮喎。同你技術差唔多啲，就特別過癮㗎。難得揾一個好對手啊，要好地珍惜啊！打乒乓要兩個人打㗎，幾時打完唔係我一個人揸晒主意㗎嘛。你知點解我哋銀行要贊助呢一類嘅運動？配合形象咯，鼓勵啲細路多啲運動啊嘛。最重要嘅咧就係責任。作為一個服務大眾嘅銀行，除咗要對社會負責，仲要對員工、客戶同埋股東負責。做人都係一樣嘅啫，要對各方面負責。就算唔可以盡到做丈夫嘅責任，但一定要盡做父親嘅責任。我知撚過，過2日我就翻萬基做嘢㗎啦。誒，趁住而家得閒，抽翻2晚啦。而家？你唔記得咗啦？我未退休之前啊，係呢間乒乓球學院嘅顧問咧。嚟啦！Uncle， 以前好似我贏你多啲㗎喎。我哋銀行啊，除咗注重員工嘅專業培訓之外，亦都好關心員工嘅。嗱，鼓勵佢哋參加多一啲呢一類嘅有益身心嘅活動。誒，如果同你哋萬基比賽啊，實贏你哋啫。咩？呢杯 espresso。好啊，卓生。
覺唔覺得咖啡咧冇之前咁好飲？係啦，好似冇以前咁香濃添。好掛住以前啲咖啡。夠咗啦，開工。卓生 ，espresso。多謝。係咩？點解啲咖啡冇以前咁香嘅？哦，因為供應商咧換咗啲咖啡豆啊。大叔。揾個有字啊！知你咁得閒啊！我自己嚟得，我就叫你一齊飲咖啡啦。我自己得。喂，呢啲咖啡個供應商換咗咖啡豆咩？係啊！佢咧要起價，咁我又唔俾佢起價，咁咪將我就價攞啲平嘅咖啡豆嚟咯。呢錢唔慳得㗎！你冇睇小杯咖啡啊，好多員工都係靠呢一杯咖啡舒緩嘅工作壓力。唔好因為一杯咖啡而令到啲員工冇晒士氣，咁就得不償失㗎啦。你真係講落又真係好有道理。嗱，你快啲同供應商跟進翻件事，合理嘅調整係應該嘅，但係唔好過猶不及。得啦，我知㗎啦。一月，估唔到你連一杯咖啡咁細微嘢你都關心到，而且仲關心員工嘅福利添。以前因為太忙，冇時間理呢啲嘢啫。而家趁有時間，咪從細微處改善員工嘅士氣咯。呢啲唔係壞事嚟㗎。你而家嘅工作態度仲係咁積極，我真係肅然起敬。得，我而家即刻打電話去供應商，叫佢換嗰啲咖啡豆嚇。婆婆，你唔好喊啦，律師會幫你手㗎啦。係，我真係乜嘢都唔識㗎嘛，名都唔多識添。嗰個銀行職員啊，就話好穩陣喎，叫我拎晒我啲定期出嚟買嗰隻基金。點不知會咁樣，蝕到連渣都冇買得㗎。唔好咁啦，陳婆婆，你放心啦。我睇過晒啲文件㗎啦，呢啲咧好明顯係投資銀行推出嘅結構性產品，而你嗰啲咧係全部都係定期嚟嘅，而且從來冇買過呢一類嘅產品，所以我相信佢哋遊說你嘅時候咧，一定有誤導成分。哎呀，咁我啲棺材本係咪可以攞得翻啊？放心啦，我會盡力幫你討翻個公道翻嚟㗎啦。對於啲無良商人，我都唔會手軟啊！真係拜託晒你啦，你啊真係救苦救難嘅菩薩啦！唔好咁講啦，婆婆，得㗎啦，你唔使擔心嚇。多謝你，交俾我啦，我盡力幫你。好嘢啊！真係不愧係我個得力徒弟啊！我初以為你嘅心情命平復啊，狀態唔 fit 啫，點知做樣嘢都掂嘅。Well done。自從爹哋唔喺度，好在 Marcus 陪我。啊，你哋嘅事我冇意見嚇。多謝師傅。誒，唔好多謝我冇意見並唔代表你支持啊嘛。其實你保持中立已經係一個好好嘅支持㗎啦。你唔好似其他人咁樣睇我，我真係好感激你。我都好多謝你啊！我好多謝你幫我一個忙啦。我想完全退休㗎，唔該你快啲決定做我接班人啦。乜你不嬲唔係好中意好似而家咁半退休狀態嘅咩？自從你爹哋離開咗之後，啊對我有個啟發啦，我真係好希望能夠好好享受人生，所以咧希望你做我個合夥人。但係我驚。你驚乜嘢先得㗎？你驚做唔嚟啊？啊喺呢段時間啊，我留意過你㗎啦，你係乜嘢都掂嘅，你係得嘅。師傅啊。係。No objection。但係咁重要嘅任務，你可唔可以俾啲時間我考慮下？哦，不過唔好考慮咁耐啊！我要環遊世界啊！點啊？退咗落嚟慣唔慣啊？我未做 CEO 之前都係由低做起㗎啦，你唔使擔心我喎。
我只好趁呢一段時間冷靜落嚟，可以靜靜咁諗下萬基將來嘅發展方向。聽你咁講，我都放心啲。係咧，你律師樓啲工作點啊？幾好啊！而家重新投入工作，唔使諗咁多嘢，又可以幫到人喎。好似仲有一單 case 啊，有個婆婆好慘啊，佢俾人呃晒啲積蓄去做嗰啲高風險投資，我可以同佢攞翻個公道咧，我覺得比賺到錢更開心。咁咪好啦，工作最緊要滿足感，咁先開心噶嘛。不過有開心亦都有壓力咧。師傅啊，佢係重提嘅退休計劃啦，佢而家想我咧做埋合夥人，全權接手律師樓。咁好咯，呢個你嘅事業衝刺好時機喎。你都贊成我接手？當然啦，你一直都夢想有自己嘅律師樓㗎。係啫，但係如果我接手嘅話，我就會好忙，冇時間陪你㗎啦。我又唔係細路仔，使乜成日陪我啫？我認識嘅 Angie 係一個有理想、有抱負、唔怕面對挑戰嘅事業型女性。唔好為咗我放棄呢個咁好機會啊！既然你咁講，咁我認真考慮下。咁祝你事業再創高峰。多謝。Cheers。點一點呢度暫時係5箱先，係爭哥，跟住其他啲人。咦，咁早嚟啊？係，你叫我嚟請埋你打波啊嘛。好快煲完㗎啦，10分鐘到啦嚇。Uncle，你退休咯喎，唔係翻嚟做兼職啊嘛 ？Marcus 啊，你 Uncle 啊，而家喺慈善團體嗰度做義工㗎嘛。我哋銀行又響應環保，咪將啲 delete 咗 files 嘅電腦捐俾啲團體，等佢哋繼續用咯。試用之餘，循環再用，就等於我哋對社會負責。睇嚟我哋萬基都唔可以落後於人啊嘛。喂，你知唔知一個慳電膽可以用幾多小時？哇！呢個問題真係唔係小兒科，我未必定叻過細路哥啊！係超過1萬小時啊！一個慳電膽25蚊，一個鎢絲膽咪6蚊，價錢相差好遠喎。不過同樣係用1萬小時，呢種膽咧就用10個，即係60蚊。比較起上嚟，慳電膽就抵用好多咯。所以你咧就下令換晒慳電膽，幫銀行減少開支。唔止慳錢啊！買慳電膽仲要冇水銀嗰隻，貼咗能源效益標籤，合乎環保，減少污染。我想為萬基建立一個環保企業嘅形象，就用細微處做起。唉，真係卓生，估唔到你有一個咁細嘅燈膽，諗到咁遠大嘅道理。我突然間覺得自己好有使命感。記得。做乜唉聲嘆氣啊？見到呢個日落，我諗起我哋去旅行影嗰啲相啊！哇，個太陽好似鹹蛋黃咁靚，我哋又玩得開心喎。好似衰我啦，大頭蝦到死，搞到啲相唔見晒。啲相冇唔見咯。你揾翻啲相啊？呢咁美好嘅回憶，全部都擺晒喺我哋心裏邊啊嘛，永遠都唔會忘記㗎。誒，作為一個事業愛情都得意嘅女性，你有咩感覺？我覺得而家好似擁有晒全世界咁，好幸福啊！係啊，同我壓食完晏翻嚟㗎啦，翻到嚟先講。Renee，可唔可以坐低傾兩句啊 ？Renee，可唔可以接受我？冇可能。係，我承認我因為曾經愛 Marcus 做咗好多唔理性嘅嘢，好多嘢我都處理得唔好，令到你好唔開心。但因為我好重視我哋嘅友誼，所以我好希望你可以原諒我。我哋係大人嚟㗎，唔可以一句話愛就喺自己失去理性㗎。咁係因為你未試過，所以你唔會明。你點知我未試過啫？冇錯啊，苦戀係好辛苦，但都唔可以代表你縱容自己犯錯㗎。但係愛情真係兩個人之間嘅事，我覺得只要有真愛，係唔存在對與錯㗎喎。兩個人嘅事 ，Connie 同兩個細路已經 suffer 緊，大哥同媽咪又反咗面，甚至連我都因為你哋嘅事無端端俾媽咪鬧咗一大餐。你哋嘅愛情係咪仲係兩個人嘅事啊？大哥揀咗你，我阻止唔到。但我最介意嘅就係媽咪將阿哥趕咗出卓家，佢連 CEO 個位都冇埋，淪落到幫大總管換燈膽。你知唔知我幾心痛啊？事業對阿哥嚟講係好重要㗎，可能佢喺你面前扮到好開心，但我知道根本就唔開心嘅。
對唔住啊！你講對唔住都冇用㗎啦。如果你真係覺得內疚嘅，你就做翻啲嘢啦。等大哥同媽咪嘅關係可以好翻啲，唔好再係咁。會，我一定會。會就最好啦，唔好再將責任推落人哋度。既然你係揀得呢條路嘅，你就要承擔同埋解決問題。我嗰份人最重視親情，跟住就係爹哋一手建立嘅萬基銀行。佢而家為咗你兩樣嘢都冇晒啦。佢為你犧牲咁多嘢，我想問你為咗犧牲過啲乜嘢？你自己諗下啦。我而家睇完醫生走得㗎啦。喂，叫你買2巴杏仁啫，點解去咁耐㗎？我搭緊車翻㗎啦，而家大塞車啊嘛，翻緊㗎啦。哇！咁要我坐等幾耐啊？我而家周身骨痛啊，我又尿急咧，我等你陪我去廁所嘛。好快，忍多陣啦，忍多陣啦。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哎呀，諗住病唔話俾啲細嘅聽，費事佢哋擔心啦。啊，點知遇到阿水啊咁論盡，唉，真係黑。Auntie， 啊？點解你會嚟㗎？頭先我打去屋企揾你，群姐話你去咗診所，所以咪諗住嚟陪你咯。哎呀，點解呢度咁多烏蠅㗎？哎呀，躝開啊！哎呀 ，Auntie 啊，醫生話你乜嘢啊？醫生話我啲周身骨痛咧係激病嘅，你而家安樂啦。Auntie 啊，我點會咁諗啫？我細個嗰陣有病都係你帶我睇醫生㗎啦，而家你有病，你俾我照顧翻你啦。哼，我唔使你咁好心㗎。哎呀，啲烏蠅啊，真係厚面皮嘅啫，躝開啊！係咪要揾滾水嚟淋你哋啊？嚇！哎呀，咩事 ，Auntie？ 哎呀，你唔好阻住我，我要去廁所啊！我陪你去啊！行啦，咩事啊？行人啊，行人！哎呀，你仲冇早啲㗎你，快啲同我去廁所啦！你唔使喺度做戲啦嚇，我唔會接受你啲好意㗎。行啦。啊，阿群啊，點解咁多口㗎？俾隻狐狸精招到我去睇醫生。對唔住啊，太太，下次唔會㗎啦。入去斟水俾阿喵姐食藥啦。哦。媽，我哋翻嚟啦。大少。媽，聽阿群講你去睇醫生，係咪啊？條腰唔舒服。媽媽，你係咪唔舒服啊？媽媽，你有冇事啊？乖。本來咧就好小事嘅啫，不過頭先啊搞到爭啲作嘔啊！你食錯嘢唔舒服咩？見到個唔中意見嘅人，咪想嘔咯。哼！頭先隻狐狸精咧走去診所度大獻殷勤，鬧嘅佢都唔走噶噃，厚面皮到死。你話見到佢咁假，仲唔嘔？咩叫狐狸精啊？係呢啲係鬧人嘅説話，你哋唔應該學，亦都唔應該講，知唔知？快啲同細佬上房唔先。媽 ，Angie 得一片苦心啫，佢咁做都係想同你修補關係，你何必咁講佢咧？佢依頭係拆散我一家，嗰頭又想做啲嘢，想我原諒佢。我同你講啊，叫佢唔好再做埋啲無謂嘢。佢啲迷湯咧就可以迷到你，但係迷唔到我嘅。阿水，同我返房。呢一年嚟咧，屋企發生咁多事，真係要嚟佛祖度咧求下保佑至得。咁啊係，喵姐啊，你睇下邊個行緊嚟？啊，又係佢？係啊，死纏爛打噶噃。哼，我未出招啫。好，等我好好地咁玩下佢，等佢知難而退。冇錯啦。早晨 ，Auntie。邊個染仔通知你我喺度㗎？冇啊，不過我知 Auntie 每年呢個時候都會嚟拜大佛嘅。你做咁多嘢都係想我唔好嬲你啫。好，你同我上去佛祖度添個香油祈個福，
睇下佛祖嘅意思點。誒，不過 Auntie，等我嚟啊！Auntie，我幫你祈咗福啦。哎呀，咁啊真係唔該晒喎！哎呀，弊啦，唔記得同琪琪維維祈個福添。哎呀，你知啦，你搞到佢哋兩個冇咗個完整嘅家，你幫下佢哋都唔係好過分啫。哦，如果你覺得辛苦嘅，咁就唔好去啦。唔辛苦，我即刻去啊！飲啖水啦，喵姐叫我攞俾你嘅。唔該。點啊？得唔得啊？嚇？哎呀，你咁細力出邊得嘅啫？嚟，等我幫你啦。唔使啦，我自己得啦。嚟！哎呀，喵姐好痛啊！哇，我跑一次咋，嗰隻腳咁痛啊！董小姐跑咗咁多次，佢嗰隻腳唔知跛未啊？唉，佢哋咁後生嘅，好快冇事嘅。佢哋隨時咧去跑步 keep fit 咧，跑幾個鐘都係咁啦。又諗唔到佢咁有心同毅力喎。諗起佢對腳啊，戥佢痛啦，又嬲佢唔落嘅喵姐。就算唔嬲佢啊，都唔等於我接受佢做卓家嘅新抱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卓家嘅新抱只有 Connie 一個。哇！乜咁早翻嚟㗎？咦，你哋唔係去睇4D 電影咩？琪琪話唔舒服啊，所以我咪早啲翻咯。哎呀，咩事唔舒服？乖孫，佢冇乜嘢嘅，作感冒啫。群姐啊，陣間俾啲維他命 C 佢飲，瞓一覺就好啦。哦，係啊，奶奶啊，你上次咧話坐爆咗個咪，我幫你買過一支啦。哎呀，真唔該晒你啊！係啊，我聽佢兩個講咧，話你最近周身骨痛，我幫你訂咗一張按摩床褥，陣間晏啲會送嚟噶啦。哎呀 ，Connie 啊，你真係有我心嘅啫。咁啊，今日留低唔好走啊，等我煮餐靚餸俾你食嚇。唔好啦，我約咗人㗎，我陪琪琪一陣咧，我走㗎啦。咁你陪琪琪唞下咯嚇。好啦，我哋上去啦，嚟。乖。你睇下 ，Connie 對我幾好啊！我冇可能原諒 Angie 嘅。如果我原諒佢咧，即係對唔住 Connie。再係咁落去啊，唔淨止大少做磨心啊，你攞到我嚟搞啫。唉，我幫你捽下咧。何小姐，何小姐，我係勁爆雜誌嘅記者啊！前2日咧，董小姐陪卓老太去拜大佛喎，你點睇啊？我冇嘢講。你有冇睇過啲相啊？你睇下，你睇下。咁你認為咧，你輸咗個老公俾董小姐，係咪因為你唔夠後生啊？有幾後生啊？佢都成3張幾啦。我表姐啊，點睇啊？都高貴過佢啦。走啦，Wendy。但係你睇下佢 V 晒手勢咁啊！我話佢 cheap 就真嘅。有幾 cheap 啊？佢當日啊 cheap 到啊整跛自己隻腳啊，乘機住入卓家，仲攞走嚟送藥啊，搞到入醫院洗胃。佢啊做咁多嘢，扮晒可憐都係為咗搶人老公咋 ？Wendy， 嗱你好走啦，你再唔走，我叫警察㗎。何小姐。
何小姐，何小姐，講多兩句先啦。你收下啲火啦！你同啲記者講咁多嘢做乜啫？表姐啊，我真係好唔抵得嗰隻狐狸精咁風騷㗎！我爆晒佢啲嘢出嚟啊，等全世界知道佢係幾衰。我咁做啊，都係想幫你討回公道㗎咋。討回公道嚟做乜啊？老公都冇咗啦，嬲人好辛苦㗎。我唔想再為呢件事嬲落去。離晒譜，簡直離晒譜嘅。表姐，你講啲雜誌啊？我係話嗰個 Angie 啊，佢嗰日啊，特登整跛隻腳住入我哋卓家，我竟然引狼入室啊！仲有啊，佢嗰日話食錯嘢咧，送院去洗胃咧，原來佢做出嚟嘅咋，佢博阿一元同情，你話佢幾奸啊？唉，呢個狐狸精咁有攻心計嘅，佢想入我哋卓家做我哋新抱啊！下三使唔使旨意啊？係啊，唔使旨意啊！我哋煮早餐。嗱，你飲杯奶順下條氣先嚇。我哋煮早餐，掉咗佢，唔好睇。係Angie，我打咗成朝電話俾你都冇人聽，我以為你有事。睇咗未啊？啲全部越寫越離譜。我要揾一條解釋清楚。講兩句啊，落嚟一齊傾兩，幫住一齊傾兩句上嚟睇。食雞，唔該你一齊。你哋走開啊！你哋走啊！我乜都唔知啊！你阻住細路哥返學㗎，嚇親佢哋啊！知唔知啊？嚟啊！上嚟睇。喂，你咁樣撞親我啊！好痛㗎！你知唔知啊？上嚟睇嗱，你又唔當佢係女，又唔當佢未來新抱，咁你當佢係咩先得啊？